Hello everyone，又係我 CC 咧，媽咪為大家講 literature 嘅時間。首先要多謝各位 subscriber 同埋 listener，仲有中意我最近 upload 嘅唱歌片嘅各位。咁其實 to be honest 係好 surprise me 嘅，突然間有咁多 comment 啦，同埋咁多 support 啦，仲有多咗唔少嘅一啲 views 數啦，even 係 subscriber 啦，咁係 anyway 多謝。咁然後再交代少少就係我嗰個人間失格嘅系列，我真係會盡快去講埋最後嗰 part 佢嘅，係啦。咁好，事不宜遲，咁今日又翻返去我講 literature 系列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記得即係最重要嗰樣係，如果你中意我channel，中意我嘅片，whatever 啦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、share。係你哋嘅 support 咧，係我最大嘅 motivation 嚟嘅。OK，咁我今日要講嘅 literature 咧就係坂口安吾嘅盛開嘅櫻花林下，咁英文名咧就係 Under the Cherry Tree in Full Bloom，咁日文名咧就係 Sakura no Mori no Mankai no Shita。咁呢本書係講啲咩嘅咧？係啦，咁其實點解我會揀呢張圖咧？喺開始講呢本書講咩之前，咁講啦。因為其實佢都係青之文學嘅其中一個改編動畫嚟嘅。咁改編，即係我覺得個畫風，特別係個女主角，我覺得係幾 match 佢嗰個 image 嘅原著入邊。係咁，所以我就用咗佢呢一張相咁樣啦。OK，咁個故事咧就係講一個山賊啦。咁就係佢逢親遇到呢一啲咧路過嘅人啦，咁佢就會去搶佢哋啲嘢啊，咁去搶錢啊、搶老婆啊 whatever 嘅一個做唔少惡行嘅山賊啦。咁而呢一個山賊最特別嘅嘢咧，就係佢唔知點解好驚櫻花嘅，係即係驚到嗰隻係 panic 嗰隻，係唔知點解佢真係好驚好憎櫻花嘅。咁試完有一日咧，佢就遇到一個有錢佬啦，咁就有一個老婆，咁佢就覺得咧，佢嗰個女性啦，就因為好靚，原先佢就冇 expect 咧話要殺咗嗰個男人嘅，佢即係想搶完佢啲嘢就走啦，即係由佢啦，唉，話之你啦，但係佢唔知點解見到佢老婆真係好靚好靚，於是乎佢就動殺機，就想殺咗嗰個男人，就搶嗰個女性翻去做老婆。咁於是者佢真係殺咗個男人，然後佢就帶嗰個女性翻屋企做老婆。咁而嗰個女性一開始咧就係都好不安、好彷徨，哇！你真係殺咗我老公啊咁樣。但係睇帶佢翻屋企嘅過程就話啦，哦，你住喺山上面，你要帶我翻屋企，嗱我唔行噶，你孭我，你點都好啦，我知我唔行噶。如果你唔孭我嘅話，咁我就唔跟你翻屋企，唔做你老婆。然後咁個男人礙於佢實在係真係太靚啦，佢即係原文講到話咧，佢係從來未見過咁靚嘅女性，咁佢就話 OK 啦，咁我孭你啦。然後喺沿路嗰陣時，呢個男人就好想 show up 啦，就話啊，成座山係我嘅，乜乜成成啊，我好威嘅喺座山上面。但係個女性咧就一啲就 none of my business 啦，你快啲啦，快啲帶我翻屋企啦。如果唔係我唔肯做你老婆。咁總之就係比較一個畫家媽或者比較任性一個女士啦。咁好啦。於是者佢翻到屋企啦，咁係啦，抱住佢啦，孭住佢又好，抱住佢又好，總之就好辛苦咁就翻到屋企啦。咁佢就見到哦，原來佢即係個山賊唔止係得佢一個老婆嘅，佢屋企咧仲有好多個老婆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嗰個女士就話啦，哦，原來你咁多個老婆噶，不過咧我唔係咁中意呢個，你殺咗佢啊。咁嗰個山賊聽完就係 what the？你要我殺老婆唔係啩？跟住個女士就話啦，你唔殺佢哋嘅話咧，我就唔做你老婆。啊，殺呢個先，我唔中意呢個，呢個點樣點樣，我要你殺咗佢。跟住下一個，你殺埋呢個。咁我殺得七七八八，剩翻最後一個老婆嘅時候，於是個女士就話唔需要殺呢個，佢冇乜特別，留翻嚟做我妹仔啦，即係留翻一個最比較個外表啊、身材各種冇咁出眾嘅做佢妹仔咁服侍佢。咁如是者咧，佢呢個女士咧做咗佢老婆之後咧，咁就
成日都同阿珊莎講，喂，你去殺嗰啲人啦，去搶佢哋嗰啲飾物啊、靚衫啊、whatever 啊，俾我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唔做你老婆噶，我要呢啲啊。對於我嚟講，呢啲係好似命咁重要。咁珊莎咪照做咯，即係你話要我搶人啲嘢，我咪搶咯。咁但係呢個女士咧就好快就厭咗，就話突然間有一日就話啦，我想翻屋企嘅。I mean 我屋企係 city 啊，唔係呢一座咁凹凸嘅山啊。我要去翻屋企嘅，我唔係屬於呢一度噶。如果你唔帶我去 city 嘅話，我唔做你老婆。咁呢個珊莎就一直住喺山上面啦。咁其實佢根本就未住過，唔知道 city 係點。咁但係既然佢老婆開到口，咁就於是就成班就搬屋去老婆本身住開嘅 city 嗰度。咁去到嗰度啦，阿老婆突然間有一日咧就話啦，我想玩樣嘢，我想玩人頭遊戲，即係你殺咗嗰啲人啦。我今日咧需要一個做衰人角色嘅一個人頭，咁你殺咗嗰個人啦，嗰個人夠樣衰。然後我今日咧就需要咧整一個 romance，一男一女要好靚仔、好靚女嗰啲，你揾嗰啲人去殺啦。咁每日阿珊莎就聽佢講就話去殺人去殺人，跟住攞嗰啲人頭咧俾佢喺度玩啊，喺度玩咁。咁日子一子咧咁過去，就開始即係珊莎就開始懷疑人生，究竟點解我要跟我老婆嚟呢一度咧？即係佢本身唔係屬於呢一笪地方，就算佢再中意佢老婆，都開始就有一種好厭世嘅、好 negative 嘅一啲 feeling 出咗嚟，就係我每日就係為咗佢，係咁喺度殺人，係咁喺度殺人，係咁喺度俾啲人頭佢喺度玩，究竟我係為咗啲咩而嚟咧？另一方面就係佢嚟到呢一度啦，嚟到呢一個 city 啦，其實所有人都有恥笑佢，冇事啊就嫌佢就係冇教養啊，唔識任何嘢啊，跟住 even 係一啲乞衣啊或者係做 sex worker 都笑佢啊，你呢啲鄉下人嚟嘅，你又冇即係冇 educated 啊，又冇乜成啊，即係所有人都好笑佢，於是乎佢係覺得每日嘅日子咧都好厭世，佢好唔中意呢笪地方，於是乎佢就不斷同佢老婆講：我唔想再留喺度。咁但係咧，佢老婆就話啦：唔得啊，我今日都係要玩人頭遊戲啊！你繼續殺人啦，你繼續殺人啦，我要人頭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唔做你老婆。你快啲去，即刻去殺人。咁山賊去咗啦，咁去咗，但係佢就冇殺到人，亦都冇翻去。咁就過咗3日之後，佢就翻去屋企。咁就佢老婆突然間同佢講：你唔好離開我啦，我唔玩人頭遊戲啦。你唔中意呢一度咧，都唔緊要啦。你去邊我去邊啦。總之你唔好離開我就 OK 啦。你想翻上去山上面，OK fine，我哋就翻去啦。我唔玩人頭啦，我跟你翻去啦。咁莎莎聽到當然係好開心啦，咁就帶住佢老婆咁樣翻上山上邊。咁但 on the other hand 啦，嗰個老婆咧，其實私下就同佢嗰個妹仔咧，即係其中一個老婆啦，就講話你留喺 city 呢一度，我哋好快會翻嚟嘅。咁即係其實只不過係一種權宜之計，佢並唔係話真係真心想跟阿珊莎一齊翻去山上面，只不過係氹住佢先，留住佢先咁樣。咁佢哋喺翻屋企途中啦，咁珊莎依然係孭住佢翻屋企，咁佢就講起安時話第一次見啊嗰啲咩啊，第一次見你嘅時候，我又係咁樣抱住你孭住你咁樣翻屋企，咁佢哋喺度不斷喺度有講有笑嘅，講嗰下咧，突然間珊莎就發